人生下半場，今日我哋等下理財專家 Eva 又嚟講個笑話俾我哋大家聽下。又講，我上次講咗你都冇反應，又要我講。好掂啊！今次你講啦。你得㗎，你講啊，冇爭咗你飯碗。嗱，我再講一個啦吓。如果唔好笑，下次都唔講噶啦。好。嗱，一塊5分熟嘅牛扒同一塊7分熟嘅牛扒喺個路度撞到喎，但係佢哋唔打招呼喎，點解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點解？點解？5分熟同7分熟？係啊。我食咗啦嘛。5分熟7分熟咁喺我面前仲有一陣嘅，要紅酒熟。因為佢哋唔熟啊。好掂啊！哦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好唔好笑啊？好笑，好笑，非常之好笑。好笑。好。我講翻認真啲講啊！認真啲啊！人生下半場，今日我哋嚟講壓力。係。有咩壓力啊？有咩壓力？冇咩壓力啊嘛。你分享下啦咁啊。阿 J 啊。前幾個禮拜咧，我睇到一個視頻喎，係一班咧係啱啱高考完嘅學生，佢哋衝出嗰個考場，好開心啊！佢哋樣睇到佢哋面上嘅表情咧，就知道佢哋咧就將高考嘅壓力咧全部釋放晒出嚟。佢哋好似覺得咧，以後都唔需要面對高考呢個壓力咁大嘅嘢。但係其實咧，經歷過呢個階段嘅人都知道咧，其實讀書咧嗰陣時候係最開心嘅，之後嘅事情、之後嘅日子咧，先至係艱難嘅。係啊，你有冇發現細個嗰個時候咧，日日想大個，大個咧就有毛有翼啦，識飛啦。就算細個，天天都想大個。但人老了，又想邊會當初？係啊，總係覺得大個嗰度咧，自己話事先至最係自己個人生，但係嚟到人生40-50歲嗰個時候咧，先至覺得捱世界先至啱啱開始。好掂啊！因為好多人喺嗰個時候面對4種壓力，嗰4種壓力係同時出現嘅。邊4種啊？第一個第三咧就係父母啦，父母咧就開始攞病啦，咁開始需要陪伴照顧啦。我太難啦。係啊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又會擔心父母嘅健康啦，又擔心佢哋嘅醫藥費啦，又擔心冇時間去陪父母啦。咁好多時候，父母老咗，好似變翻個小朋友咁樣喎，你覺唔覺啊？係啊，呢下先係最攞命嘅地方啊！大嘅又要湊，細嘅又要湊。我太難啦。第二座大山咧就係細路長大啦，咁啲細路大個咗咧，問題冇減少喎，只係變咗。好掂啊！細個咧就擔心佢成績，大個咧就擔心佢工作、大學同埋婚姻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父母喺呢個階段咧，同啲小朋友嘅溝通咧係有問題㗎。又或者咧係擔心佢哋揾唔到工啦，又擔心佢哋揾唔到男女朋友啦，又或者揾到個男女朋友佢哋自己唔中意啦。恭喜晒喎 Eva 有生意做咯。咩生意啊？你都知我做婚紗影相噶啦，咁唔係結婚影相咧就滿月酒影相啦。哎呀，錯！我大嗰個女先14歲咋，你做我都未做啊。第三座大山係自己嘅工作啦，就係驚失業啦。特別係而家 AI 快速發展嘅時代咧，好多行業都喺度變化，好多公司咧都喺度裁員。咁50歲以後想揾工作咧，的確係比後生嗰陣時候困難嘅。但係我覺得美國呢個社會咧，相對嘅包容度咧，都仲係幾大嘅。只要咧我哋肯努力咧，一定係可以揾到出路嘅。去洗大餅啦！你洗大餅都得嘅。你
第四座大山啦，就係自己嘅身體啦。後生嗰個時候咧，捱一兩晚通宵啦都冇問題，而家瞓唔好咧，都成個人冇精神。哇！年紀大機器壞，阿 J 你冇嘢啊嘛？冇啲咁嘅問題，千祈唔好想多，冇問題啊。冇問題啊嘛？嗱，如果身體開始提醒我哋嘅話咧，就真係人生咧進入到下半場啦。Eva，咁聽佢咁樣講，人生係咪好絕望啊？咁又唔係，雖然問題好多，但係都可以一步一步面對，一步一步去解決嘅。第一咧，就係最緊要，千祈唔好自己一個人去扛。面對困難嘅時候咧，最緊要主動去求助。嗱，我哋嘅 Outgo 社區咧，其實有好多資源可以同大家分享噶。好似喺我哋加州是我家呢度都有好多社區活動，大家都可以嚟認識下新嘅朋友，大家一齊扛。係要保持學習，學習 AI 啦，學習新嘅技能啦，學習點樣管理時間，點樣管理健康。年齡咧永遠唔係限制，停止學習咧先至係啊。照顧別人之前咧，就先照顧自己，唔好等自己瞓低，咁就累咗成個家庭啦。有道理。人生下半場真正嘅壓力咧，唔係嚟自某一個事情，而係好多事情係同一時間發生。正因為係咁樣咧，我哋更加需要同行嘅人，需要社區，需要朋友，需要正確嘅信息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將人生下半場繼續做落去個原因啦。希望每一集都可以陪大家一齊面對人生新嘅挑戰。如果你正處於人生下半場，歡迎喺留言區講俾我哋聽，你而家最大嘅壓力係乜嘢？亦都歡迎大家嚟參加我哋加州是我家舉辦嘅社區活動，大家一齊認識下新朋友，一齊傾下偈，一齊揾解決嘅方案。嗱，我哋嚟緊7月9號下午嘅6點就會喺加州是我家嘅辦公室咧舉辦社區同樂日噶啦，歡迎大家一齊嚟參與。歡迎大家一齊參與。攞病，攞病定係攞命？父母開始攞病啦，係啊，咁啊喺度含沙射影緊啊！冇啊，呢條要屏蔽某個人。係咪好快有生意做啊？哎呀，錯！我大嗰個女先14歲啊，你做我都未做啊！嫁女走滿月走咁樣，梗有個啱你嘅。你啱你自己先啦，犀利！哇，有隻蟲啊！你唔好嚇我。拍咗啦。用紙啊嘛。仲有一個壓力咧，仲有一個壓力，哇，好大壓力。放鬆啲。第一咧，最緊要係千祈唔好自己一個人去扛，係好多人去扛。面對困難嘅時候。